一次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我哋2025第5屆世界粵菜廚王大賽香港區嘅廚師選手隊授皮典禮儀式嘅晚宴。讓我哋大家舉杯，祝願我哋嘅國家繁榮富強。飲杯，祝香港經濟繁榮。飲杯，祝我哋飲食業近嚟轉型成功啊！飲杯，加倍努力。飲杯，飲杯，飲杯。祝在座各位咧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。係，可以同隔離左右多謝多謝。有請我哋嘅領隊陳國強師傅帶領我哋呢度咁多隊，我哋奪魁而回，弘揚我哋中式餐飲嘅文化，世界嘅粵菜，粵菜嘅世界。